有咩治安問題，有冇人搶嘢冇嘅，唔使驚，你放心就得啦。因為咧，其實好多攞貨嘅人咧，話唔定佢身上嘅現金仲多過我哋好多倍啊！一樣係咁樣冇問題嘅。新大新咁咧，大新公司啊，咁呢度咧就係城外啊大新公司喎。成嘅時候咧，呢度係中國最早嘅摩天大廈。1922年嘅時候，咁當時咧係有12層高㗎，即係仲早過咧天津啊、上海嗰啲咧，我估嘅嘢。以前咧足就冇咁大碗嘅，可能咁嘅啫。即係北碗艇仔粥食下啦。至於佢咧就喺度欣賞緊佢嘅小籠包，都係漏咗啦。哇！睇下有咩餡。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星期五啦。星期五咧就例牌一定係會同老婆出去食飯嘅一個日子嚟㗎嚇。咁啊，同上一集一樣，其實今日都係好凍。到過咗中午之後咧，先至唔落雨嘅啫。朝頭早喺地鐵站出嚟，超級大雨啊！唔開遮唔得嗰種咧。最怕咧，其實就係呢種天氣啊，廣州。你熱其實都有冷氣嚇。你話凍咁，其實如果乾凍都冇乜問題。最怕咧就係濕凍，濕凍嗰種咧，如果係北方人啊，會叫呢種叫做魔法攻擊，即係咩意思？凍到入骨嗰種感覺㗎。因為我阿媽咧以前有幾年咧曾經喺河南省工作過嗰啲，你聽知有北方啦嚇。咁咧佢哋因為係一班廣州人上去總公司安排佢哋上去嘅，咁佢哋都話嗰班廣州人都話其實咧，就算嗰度零下10度以內啦嚇，都係暖過喺廣州。好似呢幾日落住雨5度8度咁上下嘅感覺嘅。今日嘅安排，我而家所在位置咧，人民中路。咁我會繼續往南行，咁咧就同老婆去飲茶嘅。呢啲時候飲茶最好啊！我哋咧會去銀燈食府。銀燈食府係咩地方咧？以前咧佢就喺海珠廣場嗰度27層上邊嘅。咁佢係一間比較有特色嘅茶樓嚟㗎。咁啊當然有飯食㗎啦。而家咧就因為當時嘅租約嘅原因啊，就搬咗過去，就結束咗營業。後來咧就搬咗過去文化公園隔離啊。咁咧就重新開業之後咧，都幾旺場嘅。曾經有一次我咪經過，朝頭早見到，哇！好多人喺度排隊，究竟做咩咧？連旅行團都去嗰度咧，就係嗰度咯。邊就係人民橋。上一集就同大家講過，以前咧廣州啊，最旺嘅一條路咧就係人民路啊。咁有幾個原因嘅，越往人民南，越往江邊咧就越熱鬧嘅，好多鋪頭啊，好多商業活動嘅。咁因為以前喺未整人民橋嘅時候咧，其實兩條路應該係幾闊㗎。據我所知，我睇啲資料圖片得知嘅啫。咁條路越闊咧，生意就越差。咁啊，自從整咗人民橋收記咗之後咧，兩邊嘅生意就變得差咗好多。咁都係嘅，你諗下啲客人要過對面買支水飲下，不過以前唔會咁樣買支水飲啊，買衫啊咁都唔方便啦嚇，要下咁樣擒過嚟唔掂噶嘛。而且咧，而家呢個時段唔塞車就已經算幾好彩嘅。但人民路咧經常會塞車㗎。咁啊，時至今日咧，人民路啊，亦都係廣州老城區裏邊咧係最多批發東西嘅地方㗎啦。有我哋啱先經過嘅眼鏡批發啦。嗱，之前講過好多次，所以之後我唔講就咁解啊。即係要配眼鏡嘅咧，其實廣州先至係最好。咁當然啦，你要方便梗係揀深圳啦。但係如果咧，但凡你對驗光有少少要求嘅咧，又唔怕麻煩嘅咧，翻嚟廣州去歐莊嗰度驗光係全國最好嘅醫院嚟嘅，係全中國最好啊！記唔記得啊？咁你驗完光之後，你可以喺嗰度配，又或者攞張單過嚟呢度配。因為我女都係咁做啫嘛。配鏡就冇乜科學含量、技術含量。因為配鏡咧，嗰個鏡片咧，其實嗰個鏡片咧係你買呢個世界上任何牌子都得噶嘛，佢車嘅啫嘛。
度翻個眼距啊，各種嘅。咁又或者呢度附近仲會有服裝批發啦，前邊呢度往右轉仲係上下九啊，繼續去就新中國大廈嘅13行啦。咁除此之外仲有好多㗎，仲有幾種啊，譬如話珠寶玉石㗎啦，又或者洗頭水都有㗎，係啊，好多係眼鏡鋪嘅，好多9蚊都有陰公。咧眼鏡嘅毛利係好深好深嘅，老花嘅5蚊起嘅。至於呢邊行過去咧，就係上下九步行街啦。而我哋咧就繼續往南行咧，往住呢個方向行過去，就可以去得到以前南方大廈嗰個方向咯。咁又係一個充滿回憶的地方啊！究竟南方大廈依家變成點咧？我都有排冇去過啦，就趁住今日去睇下佢。行緊呢一段咧，即近上下九呢段，應該係整個靠近人民南路最冷清嘅一段嚟㗎啦。好多吉鋪，尤其而家呢個時段咧，因為嚟採購嘅人咧係唔會喺呢個時段過嚟㗎，該走嘅都走晒㗎啦。咁嗱，對面咧仲有好多爛屋㗎、舊屋㗎，租唔出去，梗係㗎啦。然之後再往前行咧，其實就可以去得到狀元坊㗎。係啊，咁啊而家狀元坊係點咧？其實之前都同大家睇過嘅，都唔會入去喺我門口同大家睇下。其實狀元坊咧，同以前比咧，同你哋年輕時候去同啲女同學去狀元坊購物嘅時候咧，就變晒㗎啦。因為消防嘅原因啊嚇，所以咧佢嗰度係唔俾有咁大人流入去嘅。咁然之後咧就變成係一個倉庫嘅所在地啦嚇，係好多賣衫嘅鋪頭咧喺嗰度租倉庫嘅。譬如好似對面咁，就會有好多鋪頭係專門賣衫嘅。咁啊，佢哋啲倉庫擺喺邊咧？實在貨太多啦，就擺喺狀元坊咯。相比起荔灣區其他地方咧，不過呢度都算越秀區啊，呢度肯定係越秀區嚟，但係好近荔灣區。相比起荔灣區其他地方咧，呢度咧就旅遊資源相對少啲啊。我唔知係咪因為佢係越秀區，所以咁樣嘅原因啦，投放得資源少。荔灣區嗰邊咧，即係靠近呢邊嘅荔灣區咧，就會多啲酒店啦，多啲餐廳啦。你人民南路呢度咧，幾乎我諗唔到有一間係可以用老字號嚟冠以佢嘅咯。咁如果真係有咧，就過去百家熟食店食羊肉煲咯，僅此而已嘅啫。如果你喺前邊一往右轉過翻去西關嗰邊啊，咩杉木欄路啊嗰啲咧，好多餐廳㗎嚇，老字號食雞嗰啲咧。如果你識路嘅話，喺呢度咧又可以行得到去上下九步行街。以前上下九步行街最輝煌嘅時候咧，咁嗰啲人係點做嘅咧？年輕人首先咧前邊狀元坊喺呢度，咁啊行完街買完文具，咁啊過去上下九行下啦咁。呢度狀元坊拉緊啲貨入去咧，全部都係倉庫嚟。咁喺呢條路仔呢度過翻去上下九，咁啊繼續行咯，繼續買咯，買衫咯咁嘅。呢度咧就連通過去天成路嗰個方向嘅，而家全部都係運貨啊嚇，點鬼行啦？所以咧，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咧，即係你係呢度行下人民路，咁我就冇問題嘅，我都唔話推唔推薦啦。又或者人民路對於你嚟講咧係一個好有情懷嘅地方，你梗係可以過嚟睇下，尤其人民南呢邊
咁但係如果冇嘅咧，你係完全冇乜點嚟過廣州咧，我就唔推薦大家嚟呢度啦嚇。反而如果你真係要過嚟呢邊睇下珠江河兩岸景色啊，有好多景點喺後邊，直接坐地鐵去到文化公園站就得㗎啦，好方便嘅啫嚇。譬如好似呢一段咁啊，全部變晒貨倉㗎，佢哋啊全部啲貨倉擺晒喺呢度㗎。咁咧好多人咧，你喺度行嘅時候，如果你係遊客咧，你係會好唔方便嘅。咁啊，好多人咧一代二代咁經過你身邊咧，今日已經算人少啊！如果旺季嘅時候咧，行唔到一路行，佢哋咧又會攞支煙仔出嚟食下啦。咁你呢條路咧就會好多煙味，包括其實而家都有嘅。咁啊又會有電雞喺你身邊穿過一條路咁鬼窄，穿過都算啦。電雞佢仲要咧，全部都係貨嚟嘅。你睇下，行慢步啊都唔得啊，行快步都唔得啊，係咪？好急㗎佢哋。啲老細趕住攞貨啊嘛，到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我先頭所講話好繁忙嘅地方啊嚇。咁講話依家疫情嗰陣啊，最緊要嘅就係封城啊，過兩日嗰陣咧都係咁噶。跟住咧嗱，咁啊撞車啦，成條路唔使行。係咪？而家呢個地方咧就靠近一德路啊，前邊往左轉就係一德路啦，而係異常繁忙嘅一個路口嚟嘅。咁啊鏡頭正前方行過去咧，和平東路又係全部都係賣衫嘅。咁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你想過嚟睇下啲奇景嘅話咧，咁啊不妨嘅嚇。我唔敢講係咪亞洲最大嘅嗰啲，但係如果喺老城區之中咧，都算數一數二，有少少似咩咧？以前深圳東門嗰種感覺嘅，個深圳東門而家都變成係嗰啲直播基地啦嚇。但係咧，反而呢度仲係好旺啊，賣鞋啊、賣衫啊咁咯。啲救護車咧，佢都冇辦法㗎，係啊。咁佢過唔到就係過唔到嘅，係咪？唉，咧就喺度等客咯，係啊，或者等車咯。咁啊咩都有㗎啦。所以大家嚟到呢度啦，如果諗住湊下熱鬧，叫做咩都要睇下咁咧，就一定要小心四面八方啲交通咯。至於你話咁亂我唔中意睇，其實唔係喎嚇，睇下都冇壞嘅。同埋咧唔需要擔心話有咩治安問題，有冇人搶嘢，冇嘅，唔使驚，你放心就得啦。因為咧其實好多攞貨嘅人咧，話唔定佢身上嘅現金仲多過我哋好多倍啊！一樣係咁樣冇問題嘅。然後呢度落去啊，又係有地下商場啊，而家係已經變咗賣衫㗎啦。對面亦都如是啦嚇，賣鞋嘅、賣衫嘅。咁啊，先頭我講話咧會塞車咧，咪就係呢度咯。係喎。4號的時候。另外有件事情咧，大家真係唔知啊！以前呢度仲未修建呢個人民高架橋嘅時候咧，其實咧呢度嘅建築物係好有特色嘅，好有歐陸風情㗎。咁話說當時咧，阿英女王咧咪嚟過廣州種咗棵樹嘅。其實佢仲有另外一個行程㗎，佢就嚟人民路睇嗰啲舊建築咯。係啊，我都係近期睇翻資料先知嘅啫。不過依家我諗，即係如果阿英女王在世，我諗佢都唔係好想再嚟人民路睇下嗰啲舊建築。據說當時咧係好有英倫風情嘅建築物啊喺兩邊嘅。咁至於依家咧就梗係冇英倫風情啦，係嘛？塞車塞到，哇！騎樓咧你係好難啦，會見到有咁高嘅騎樓嘅，好似呢一段咁。即使係去到後段都係啊。譬如話東亞大酒店各方面嗰啲咧，又或者文化公園啊，南方大廈各種咧，都係好值得睇嘅。不過講嘅係嗰陣啊。
超級大塞車，嗰個救護車行咗咁耐都仲未行得到。咁咧嚟到呢度咧就係人民南路開始的地方啊嚇！咁嚟到呢度咧，突然間咧係咪畫風唔同晒啊？呢度咧係遊客會聚集嘅地方啊，先係嗰度斷估都冇乜遊客㗎。譬如好似面前呢個咁啊，應該叫做東亞寨酒店吧，如果冇記錯嘅話。嗰啲建築咧係好有特色，嗰啲騎樓啊各種咧。咁而且咧呢度啊附近啊好多人喺度影相啊，嗰啲情侶啊或者新婚夫婦咧咁啊影婚紗照喎，就會嚟呢個位置喎。呢度啊好靚啊！咧嗰啲攝影師咧就會企住喺呢個位置，然之後指揮嗰啲新人咁啊，趁住盞綠燈就行過嚟咯。咁啊，如果咧冇咗嗰條人行天橋啊，人民橋上邊高架咧，呢個位影相又好靚嘅。咁啊，所以咧有時候有啲發燒友咧會喺上邊嗰條人行天橋嗰度咧嗰度影落嚟咯，係幾靚嘅。不過咧就嗰度會有個流浪漢長期喺嗰度成為佢嘅家㗎啦。咁啊，廣州電影院就喺呢度啦。咁以前咧大同酒家都喺呢個位置啊，咁而家咧就變成係咩電白鴨粥咯，係啊，大同酒家咯。喺呢度咧就可以望過去對面海珠區，哇幾開闊，因為光面啊嘛。咁啊，如果你係遊客的話咧，我嘅建議係咁嘅，你喺文化公園地鐵站出嚟，咁喺前面行過之後咧，睇嗰啲景色咧，你可以嚟到呢度作為一個結束。呢度你睇下，咁啊喺度影張相，無論係朝頭早或者夜晚黑都 OK 嘅。咁然之後咧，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其實就可以行翻過去海珠廣場嘅。咁當然需要啲時間啦嚇。作為一個遊客啊，你喺文化公園地鐵站出嚟，咁啊你如果喜歡，你可以行個文化公園先嘅。咁啊一路沿住江邊行過嚟，咁啊冇錯㗎啦，一定唔靚。但係如果係夏天嘅話咧，喺呢度仲可以睇到日落。咁我建議係到夏天咧，你就唔好咁早行出去，咁啊曬到你暈啊！呢幾日天陰就梗冇所謂啦。嗰個方向就係芳村，咁啊芳村咧就喺西邊嘅，西邊咧你就可以睇到日落啦，同埋如果我講如果啫嚇，到大年初一揾唔到地方睇煙花喎，其實呢度都可以睇得到嘅。大家睇唔到個立白中心咁啊，但係當然梗係冇我哋上次睇嘅咁精彩啦。然之後一抬高個頭，上邊咧就係南方大廈啦。咁我哋今日行下南方大廈。正如先頭所講，而家究竟人民路周邊係變成點咧？就好多批發嘅地方啊嘛。咁啊南方大廈咧就變成一個電子數碼城嘅，即係嗰啲手提電話零配件啊，手機手提電話以外或裏邊嘅都會有嘅。咁啊，仲有呢個都經過呢度啊。如果你係坐咗嗰個巴士啊，旅遊巴士，50蚊一日嗰個咧，隨上隨落嗰個巴士咧，咁佢都係會經過呢度嘅。冇錯，呢度就係南方大廈啦。咁我哋去銀燈食府咧，就要穿過南方大廈嘅。同埋我亦都證實咗啦，樓上咧係冇得飲茶，冇咗餐廳噶啦。咁同埋呢度咧係會有寫住南方大廈的歷史咯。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不知道怎麼遊玩附近嘅咧，其實睇翻呢個就得㗎啦。早幾日咧咪同大家講過啦，華林寺係咪先？好亂噏嘅華林寺咧隔離有個五眼井，咁啊西來初地錦麟會館係嘛？呢一帶都可以一齊行㗎嘛。咁啊面前呢度咧就係南方大廈啦。話說南方大廈咧，以前就叫做大新公司㗎嚇，咁係1918年落成嘅。咁當時咧修建佢嗰兩位老闆蔡氏兄弟蔡興同埋蔡昌。咁我哋咧如果翻到去北京路附近咧，有條街叫昌興街嘅，其實咧就係用以紀念呢兩位蔡先生㗎啦。咁佢哋咧當時落成南方大廈嘅目的咧，就係打算咧，即係好似新大新咁咧，大新公司嘅。咁呢度咧就係城外大新公司啦。而落成嘅時候咧，呢度係中國最早嘅摩天大廈。
1922年嘅時候，咁當時咧係有12層高嘅，即係仲早過咧天津啊、上海嗰啲咧咁嘅咯。咁啊，至於而家咧就變成咁樣樣啦嚇。咁啊，喺我哋小時候咧，阿爸阿媽咧要農曆新年之前要買翻啲年貨啊，咁咧都係嚟呢度嘅嚇。尤其咧喺一啲外地，譬如話咩可能會係廣州以外地方嘅人咧，都係要買啲嘢過年先得噶嘛，咁啊就會嚟到南方大廈噶啦。所以咧，亦都當時有一個不是太好的名字，叫做 X 佬大廈。咁啊，大家自己推測係咩字啦嚇。咁啊，時至今日咧就變成咁樣樣喎。係啊，電子零配件啦，同埋一啲非裔人士過嚟採購電子零配件咯。係啊，咁當然啦，我而家行呢啲一小部分，我亦都唔會走晒上去噶啦嚇。哇，仲有最新嘅手錶添喎。咁佢嘅輻射面都係好大嘅，雖然唔能夠講話附近變成電子零配件就從呢度開始㗎啦。不過咧，我身邊有啲同學啊，大學同學啊，佢哋咧就唔知道以前南方大廈係做咩㗎，但係咧佢哋係會知道呢度係有好多電子零配件賣㗎。咁啊，真係非星國際㗎啦嚇，起碼有咁多非裔人士先啦。樣地咧對面啊，亦都係會有好多嘅。咁啊，有啲咧係賣先頭，好似我哋見到咧係手提電話裏邊嗰啲零配件嚟嘅，譬如話個屏幕爛咗，究竟嗰啲人去邊度攞貨啊？咁啊要維修晒電話㗎嘛。咁你話如果我哋喺廣州梗係易啊，大佬非洲咁點辦咧？係咪？咁佢哋可能會買啲配件翻去啊，或者嚟睇下啲板。哦，呢個幾多錢？咁佢係知道啊，嗰邊喺佢老家剛果咁先算啦嚇。需要幾多貨咁佢買過去咯。好容易發達㗎。我講剛果嗰啲啊嚇，你一買完咪有個國際物流運翻去咯。嗱，前邊就有一條龍服務㗎。而你只要有錢，你揀空運又得，散貨整櫃又得，即係成架貨櫃都係你嘅都得嚇。只要你俾低錢就得㗎啦。咁同埋以前咧，呢一個銀行又係好出名嘅。據我所知，當時咧要寄啲嘢出去外國咧，都係要嚟呢度喺廣州啊。我講好出名嘅。咁然之後咧，我哋要飲茶嘅地方咧，其實就喺對面嘅啫。咁大家有機會翻到嚟，真係要試下。你好似先頭睇嗰啲人賣衫嗰度買，我就唔相信你係會買嘅嚇。但係睇下冇壞㗎嘛，又唔使門票嘅，係咪先？你見識多啲人都係咁嘅啫嘛，人生咧都係一場經歷嚟嘅啫嘛，即係起碼咧，好似我同我老婆咧去海南島，你估真係貪佢嗰啲好食咩？係嘛？就算冇嘔冇病咧，真係一種經歷嚟嘅啫嚇。睇過哦，原來係咁㗎，好有體驗嘅。面前呢啲咁樣，究竟呢幾位先生喺度做咩？因為附近啊電動自行車實在太多啦，咁佢咧咪要協管咯，管理一下佢哋。規範啲行走咧，我快啲過先。另外喺銀燈食府就喺隔離嘅啫，咁佢係全天茶市㗎。每個時段咧都有因應有唔同嘅特價㗎。咁一係係2點到4點半嘅一個時段。另外一個咧就係5點鐘開始嘅。而家咧我嚟得太早啦，老婆咧都仲還在路上。咁行下文化公園先啦。而家文化公園咧就梗係冇農曆新年啦，又或者係中秋節咁熱鬧嘅。去到呢大時大節咧，呢度就會有燈飾展啦，唔使錢嘅嚇，免費嘅。咁啊，而家就梗係冇啦嚇。不過咧有好多燈飾都仲未搬走喎。小時候相信如果喺廣州住過，都冇理由未聽過文化公園啦。咁我細個都係會嚟呢度玩嘅，但係唔夠太太嚟得多咯。太太就會經常嚟，因為佢係住喺廣州嘅西邊嘅。時至今日咧，呢度啊已經變成一個免費的公園啦。但係咧就因為免費啊，所以咧就會有比較多唔同嘅人啊出現喺度咯。譬如話佢哋可能會去採購貨物嘅時候咧，咁啊無聊經過咁，梗係因為揾到位坐下啦，唔使錢係咪先？甚至咧仲會喺度食飯啦，或者午休啦咁嘅。尤其到夏天甚為明顯。咁另外如果去到應該係中秋節嘅時候咧，呢度仲會有象棋比賽嘅，咁就喺正前方呢個位置咁啊睇住人捉棋咯。
冇理由現場捉，咁你睇住嗰兩個人喺度你眼望我眼嘅，咁佢係會有一個好大屏幕，然之後咧係唔係屏幕 sorry，係嗰個棋盤啊，樹高嘅，咁下邊咧有兩個高手喺度捉棋，跟住上邊嗰啲主持人咧就喺度喺嗰個棋盤度就展現翻出嚟，咁啊跟住下邊嘅觀眾咧就係 OK 咁啊！以前啲活動就係咁啊，呢種活動咧延伸到依家都係有嘅。阿爸嗰輩咧好多人都係中意玩捉象棋嘅，咁其實而家咧有好多公園啊，都係有呢種活動嘅，即係我哋屋企樓下都係有嘅。哦，不過今日咧真係冷清啲嘅，咁行下先啦。係以前啊喺呢度仲會有個海洋博物館啊，喺呢度入去嘅，唔知而家翻新好未咧？哦，就係呢度啊！你同老婆嚟嘅時候咧，當時都仲係翻新中嘅，咁啊而家翻新完嘞喎。不過5點鐘咯，星期一閉館，5點鐘就閉館嘅啦。原來咧而家係展出以前文化公園嗰啲歷史啊，嗰啲歷史圖片啊。原來以前嘅文化公園就係咁樣樣，咁都保留得幾多出嚟嘅。又係呢個門口啦，又係對不過後邊個屋就唔同晒嘅。呢個係1950年至51年之間。呢個咧就係當時嘅水產館，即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啦。當時仲係用繁體字㗎，係啊。呢度啊，當時嘅報紙啊就係咁嘅，仲用繁體字㗎。咁啊，同而家個格局其實都差唔多嘅啫。原來係德國留學嘅中山大學建築系教師夏昌世先生設計嘅。嗱，嗰條恐龍骨都仲喺度，仲有條鯨魚骨㗎。哦，唔好意思，呢個先係鯨魚骨啦，唔係恐龍骨。1953年發現保存至今30噸係鯨魚啊！我先頭講咗係恐龍，就係呢個。簡單睇過，大家有機會自己翻嚟睇。如果你曾經喺廣州生活過，你年輕嘅時候咧，又嚟睇過呢個館嘅咧，我強烈建議大家翻嚟睇下。記住先頭講嘅時間。咁如果係冇呢方面嘅回憶嘅話咧，雖未算得上係大可不必，但係咧你嘅時間可能擺喺其他地方，話唔定能夠發掘到更多更精彩嘅嘢咯。係啊，我就上去攞位先喺度等住個老婆啦。咁呢度咁多年輕人打鬧是做什麼咧？因為附近咧係有服裝批發市場㗎。咁佢哋咧就係有可能部分係賣手嚟嘅，有啲咧就係 model 咯，即係賣衫 sales 啊。我覺得會係 sales 多㗎，因為佢哋到呢個時間咧就要收工，好早開工㗎。揾到座位啦，咁啊冇之前咁火爆喎嚇。我哋原來呢度終於揾到啦！佢哋咧最初原來喺福金路東山區當時嗰度租嘅地方。咁後來咧到咗東山賓館然之後廣賓啦，一路到而家文化公園啦，同埋仲有麗豐國際中心都有佢哋嘅分店嘅。如果係食飯嘅咧，就有呢啲選擇嘅。咁佢哋唔係以平價嚟著稱㗎嚇。好食係，但係就點心係幾特別嘅。至於食飯咧，之前同阿叔喺廣賓食過，都唔錯，好有特色。譬如嗱，好似呢啲咁廣府酸湯雪花牛肉，係咪唔係好有特色啊？即係佢唔係話好千篇一律咁個咯。有機蔬菜沙律又有啦，又或者呢個都好啊。如果同啲親戚朋友食飯，呢個好啊。一口酥豆腐，咁咧佢哋嘅擺盤亦都係好有創意，好創新，唔會話流於形式啊，好肥流啊咁樣可以理解為1分錢1分貨咯，對睇個價錢。咧佢哋都係有全日茶市㗎，好多客人嚟到咧
都係飲茶嘅啫。咁然之後咧，而家呢個時段咧，從5點鐘開始啊，係夜茶時段，咁咧就8點8折。我哋而家坐緊呢個卡座咧，係10蚊一位茶嘅，咁啊坐得舒服啲咯。蝦餃39蚊，安格斯牛仔骨43蚊，壽肚包，蟹粉雞湯小籠包好喎，33蚊啊！咁呢個係原價嚟嘅嚇。星洲沙爹黃金錢肚，腐皮卷都幾齊全嘅喎。哇！味精蒸牛脷都有喎。咁佢哋啲點心係真係幾有特色嘅，仲埋啦菊花燒賣又有啦，又或者係黃辣醬鮮蝦吊柚水晶餃，係咪好有創意啊？真係未聽過。仲有蟹肉西菜餃，唔知係咩？而且咧，佢哋係將所有嘅價錢寫晒喺後邊咁啊，唔使啊，左對右對，左對右對。其實咧，有時候啊，有啲茶樓咧都可能會幾蠱惑㗎，慢慢睇嚟揀。呢個仲有呢個青芥三文魚攤，我哋之前食過，係唔錯嘅。日式吞拿魚卷都食過，唔錯嘅。我哋點啲咩好啊？通常都係因為咧，我哋係當晚飯咁食嘅，所以咧係要食得飽啲。瘦肉粥、艇仔粥、豬潤，呢個係煎魚腩豬潤粥喎，呢個得唔得？我叫窩蛋陳皮牛肉粥，高湯頭子浸牛滑魚啊，真係砌埋一齊，都唔知係咩意思。仲有豬腳薑咧，35蚊，點冇單啦。咁啊呢啲啫，呢個主食啊艇仔粥，係好耐未食過艇仔粥啦，梗係要叫佢艇仔粥啦。咁另外咧，佢哋啲蛋撻都係好靚嘅嚇。咁啊叫咗呢個比較特別嘅酥皮薑汁，嗰個應該讀炕吧蛋撻。咁我估應該係薑撞奶咁味啩。喂，牛球啊，肯定要食㗎啦嚇。佢哋啲牛球幾好，因為有配喼汁。咁啊再加埋先頭我見到呢個蟹粉雞湯小籠包，又睇下有咩咁精彩。咁啊呢張單咧連埋茶位就130，咁啊打埋折啊100蚊上落啦。個送上嚟就艇仔粥啦。飲上下咁嘅。艇仔粥咧一定要夠傑啊！呢個我認為艇仔粥係靈魂。有觀眾話：究竟點解要咁咧？其實艇仔粥嘅原意就係俾嚟做食宵夜嘅啫。咁咧宵夜咧就一定要飽肚啊！咁你稀嘅粥咧就不能夠飽肚，飲咗一肚水翻屋企唔得噶嘛。反而上邊呢啲再搞就變水㗎啦。呢啲咩火腩絲啊、魚河嗰啲，其實都係配角嚟嘅啫嚇，一定係有個靈魂。佢個目的係咩咧？個目的就係令到食客可以飽肚啊！咁啊，以前啊冇咁多便利店噶嘛，你行個啡粉整個麵都得啦。以前嘅便利店就係食艇仔粥噶啦嚇，咁所以咧靈魂精髓就係飽肚。咁同埋咧一定係要嗰啲配料咧係啲下欄嘢啊，下欄嘅啲咩賣剩嗰啲以前啊就係咁啦。咁而又冇咁講究嘅噃，雖然係佢係有個標準，譬如話啲油炸鬼啊、朝頭早賣剩嗰啲啊、啲蛋絲啊，都係要有，甚至乎有咩落咩，其實個艇仔粥嘅原意就係但係一定要夠傑嘅艇仔粥先至係精髓，唔夠傑我飲你落齊當時師傅發明艇仔粥嘅時候嗰啲東西都冇用嘅。啲蛋加人係喺個艇度咁。食個艇仔粥先翻屋企啦，咁啦。個油炸鬼仲脆喎，呢個應該係叉燒吧？呢個應該係豬肚絲嚟嘅，我估。仲有啲臘鴨食得出。有啲特價㗎啦。仲有咩特價？我係冇點到啊加。呢個係特價嘅。紅草雞。哦，有
食飯嗰啲，哦，同埋呢度個環境係幾好嘅。另外咧，啲侍應姐姐啊，即係當然係以客為上啊，但係咧，即係客人唔可以亂嚟啊嘛，先頭就喺面前呢個位置啊，唔係呢幾位客人啦。有個阿叔真係唔係好規矩，咁啊係食下咧口水落地下喎，黐筋嘅。唔係我哋坐喺呢度啊，跟住咪搞衞生嘅姨咪話鬼佢咯，應該係咁先啱啊。小籠包亦都對啊！好精緻喎，整得。另外咧，嗱喺呢度仲有花生粒啦，同埋啲葱花嘅艇仔粥啊。因為雖然咧廣州咧係一個亞熱帶地方，但係一年之中都會凍㗎。冇睇我着到咁，其實呢度溫暖嘅啫，其實外邊好凍嘅。咁凍咁點辦咧？阿大少凍親唔得㗎嘛，啲粥咧夠熱先得嘅。夠結咪夠熱咯，係咪？嗱，你睇下，係嘛？唔係吹水啊，你睇下糊仔咁噶，我估嘅嘢。以前啲粥就冇咁大碗嘅，可能咁嘅啫。即係揼碗艇仔粥食下啦，咁樣。至於佢咧，就喺度欣賞緊佢嘅小籠包，都係漏咗啦。哇！睇下有咩餡。粉嚟嘅喎，佢話，不過呢個時候啲蟹唔係最靚，但係艇仔粥幾時食都咁好嘅，好脆嘅花生，整到一泡湯喺裏邊，好講功夫啊！你怕辣水咁，你咪嚟試下呢個嘅。咁佢咧係會有一個紅蘿蔔啊，切到咁薄嘅墊底嘅嚇，哇！輕輕夾起，咦，黐住咗添，到手勢先可以包到入去啊！我喜歡攤凍啲，然之後一粒揼落口，會唔會辣親條脷咧？唔知㗎嚇，到未？佢裏邊好流質嘅。唔係太多固體嘅東西，個流質越多咧，我哋就可以理解為佢做得越好啊！嗰啲湯汁就冇乜肉嘅裏邊咧，真係汁嚟嘅。咁啊係有蟹粉嘅味，但唔算太濃啊嚇。我食埋呢粒咯喎。食咯。呢個幾錢啊？呢個30零蚊咯，係未打折33。哇！33。呢個31。同埋有少少薑絲嘅味道。咩？呢個艇仔粥咧，亦都係發源自廣州西關嘅疍家人咧，就喺大概啦嚇，冇話講準確位置。大概咧咪先頭話有越秀唔係人民南嗰度附近啦，嗰啲位置啦，大概嗰度啦，或者近沙面島附近咧，咁啊阿大少如果而家用英文嚟講咧，就叫 after party， 即係飲完酒咧，咁個肚空空地，咁早翻屋企啊，夫人又有意見喎，食兜粥嚟點個肚先啦咁嘅。我大少嘅一日咧就係咁啊，朝頭早咧就玩住龍雀去飲茶，飲完茶可能係中午去收下租咁咯，收完租咁梗係去開心㗎啦，係嘛？開心完個夜晚啦。After party 啊，咪又要食翻個艇仔粥咯。記得結汁嘅咧就做到好細啊。係，我係最中意佢哋啲牛丸。你牛丸係咪好食到無與倫比未知？但係佢會唔會結汁？呢個係真係每一次嚟到都要點一份。爭好遠咩？哇！呢個腐竹最緊要，啲肉啦，咁好啊！我先食腐竹先。因為最怕水。有豆味嚇，首先最緊要啲腐竹，唔好俾啲牛肉搶咗佢啲味。咁喼汁咧就要配牛肉球嘅，邊咧一定要有芫茜，咁咧仲要有陳皮，但係咧又唔可以話搶過啲牛肉嘅味，全部都做到啦，同埋好實淨。即係嗰啲牛肉咧唔會話
蒸咗好耐，然之後一篤落去咧散開因為晒。而家啲牛肉係算做得比較喺市區飲茶裏邊咧，佢係做得比較緊實㗎啦。咁啊，如果要緊實咧，番禺嗰啲好多啦，一同盤牛肉啊、牛球啊、雙丸啊嗰啲咧。啊，西關大少咧，一日要食嘅嘢差唔多就咁上下。朝頭早咧就唔會食嗰個小籠包嘅，通常都係蝦餃嘅。咁然之後咧，去飲茶嘅時候，朝頭早啊西關大少咧，通常係蝦餃嘅，咁先至手剝蝦餃啊，手剝蝦餃。飲完茶啦，跟住咧就要睇下嗰啲業務啦，咁啊真係有業務嘅，佢可能會有啲船務公司啊，啲貨船運到嚟埋岸啦，咁啊又要同啲洋人或者啲買辦啊去傾下啲生意噶嘛。個中午飯可能食個牛肉球啊嗰啲咁樣樣啦。你知咧，你叫洋人食嗰啲太刺激嘅又未必受得了啊嘛，係嘛？或者啲買辦嚇，買辦即係喺外國翻嚟嗰個中間人啊。咁啊，傾好生意啦，咁啊去中午啊搞掂啦，咁啊下午啊去聽下曲咁啦，去附近幾間戲院啊，而家仲有啊嗰啲戲院，不過唔係聽曲嘅啫，聽下曲係啊，聽下粵曲，聽下啲小調咁樣。平安大戲院咁啊睇下戲係啦，全部都仲喺度嘅嚇。好啦，睇完啦，咁啊，哎呀，傾得埋啦，咪傾多兩句咯。傾完已經天黑啦。咁啊，肚餓先又冇食晚飯，咁咪食碗艇仔粥，咁啊翻屋企咯，係嘛？鼎爺話食咩？鼎爺成日講佢以前食咩㗎嘛？係咩？其實我好少睇鼎爺。鼎爺啊，西關大少。係咩？好似係嘅，聽佢講過。尖叔又係。黃霑又係，佢個黃霑舊屋都仲喺度嘅而家。咁啊，廣州咧係一個。應該係而家叫大灣區啦，即係或者叫珠三角咧，真係一個好前瞻性嘅地方嚟嘅。東山少爺。之前我哋去睇深圳嗰個咧，睇嗰個咪寫話有婦科診所嘅教授啊，主任咧，咪又喺廣州讀嘅啫嘛，就喺東山嗰邊讀嘅，當時在東山區啊。咁西關咧就做生意嘅，東山咧就做官嘅。咁越秀係咩？越秀都係官嚟嘅。越秀先至係政府部門。越秀係政府部門啦，係啊。包括咧喺吉祥路同埋連新路交界，而家嘅廣東省民政局咧，其實就係當時國民政府喺廣州嘅地方嚟㗎嚇。咁啊，而家就喺嗰度斜斜啲行過去咧，就係又係政府部門啦嚇。食個蛋撻啦，蛋撻呢樣嘢咧，咦又係呢個叫咩中西合璧嘅東西嚟嘅喎。唔係廣州度，廣州係有好多中西合璧嘅東西嘅，包括香港最多，包括我哋先頭見嘅南方大廈啦，資料我讀過俾大家聽。南方大廈隔離咧又有粵海關啦、鐘樓啦嗰度。咁你諗下，以當時中國嘅水平點樣工業革命點樣有鐘樓咧，其實都喺外邊傳翻嚟嘅啫嘛。而且咧，之前睇嗰個紀錄片啊。咁咧，當時要送啲少年啊，即係真係8至12歲嘅少年啊，送去美國讀書。咁咧，絕大部分都係廣東人，好似有80%都係廣東人嚟嘅，全部都係沿海人嚟嘅啫。除咗我哋廣東人咧，剩低嘅咧就係江浙嗰邊嘅。咁廣東人裏邊咧，好大部分咧都係中山人。福建啊。福建都有嚇。即係主要係福建。唔係，廣東人最多80%。嗱，我睇過啦，全部名寫晒出嚟。邊個有邊啲？譬如最出名嘅就係尖天佑啦，收火車嘅，係嘛？隨之會仲有好多都係我哋廣東人喺嗰度學成之後咧，翻到嚟就建設中國當時嘅中國。以前啲華僑係咁。係啊，咁真係要寫嗰啲叫做咩啊？同阿爸阿媽脫離關係嗰種，即係自己負責自己嘅事情。去到嗰邊俾人打死唔理㗎啦，而且唔可以失禮國家咁樣嘅，送咗幾百人過去嘅。咁先喺中國就
當時嘅清政府咧就學好啲英文先啦，係咪去到咁而絕大部分過到去嗰邊咧都係入到去高尚學府啊，佢唔會話因為你中國人咧就可以好似而家咁唔會嚇，唔會話因為你係中國人就可以爬頭位，其實冇嘅。而事實上有好多人都係好有成就，譬如啱先所講嘅詹天佑啦，佢就係西關人嚟嘅。鐵路之父。係啊，修鐵路嘅。呢度有薑汁嘅味道喺裏邊㗎，勁啊勁啊勁！好若隱若現嘅薑汁。如果咧喺廣州啊，同大同酒家嗰個比咧，真係唔可以講話邊個好邊個差啦，已經係。再創新多少少，有啲薑汁喺裏邊。蛋液就唔夠我哋上次喺香港買翻嚟嗰個咁濃，但係咧呢個酥皮呢部分咧就好好嘅，同埋下邊咧呢度咧係唔會好油膩嘅，有啲嘢整到好鬼油膩嘅。另外咧，我覺得佢已經整得大粒咗，再細粒啲，大燒先等得到落口噶嘛。食飽飽，最終埋單120蚊，咁啊4款點心都揀得幾好啊嚇，係啊幾好食，既有廣州特色之餘，又有少少新派嘅喺裏邊，有少少變化。接落嚟咧，我哋就往黃沙嗰個方向行過去。咁嗰邊咧正式就係西關嚟㗎啦嚇。咁以前喺西關大少咧就真係喺呢度附近出沒㗎啦。咧就住喺咩龍津路、恩寧路嗰啲嘅。咁啊聽戲咧就要翻去第10甫路嗰啲嘅。咁但係咧生意咧就近外邊江邊咁樣嘅。咁以前咧就廣州都其實真係有外貿嘅生意嚟嘅。從大少嗰陣咧一路做到時至今日啊嗱，呢啲全部都係做外貿生意，包括先後咧見到嗰啲洋人咧，佢哋都係嚟買電子零配件咧都係外貿生意咁啊。廣州咧係一個好依賴做外貿生意嘅地方嚟嘅。咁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其實真係睇得出係經濟好差㗎。慢慢啲商人翻嚟採購啦，咁啲生意咪好，啲經濟咪唔會咁差咯，係咪？先頭咧，我哋飲茶嗰度其實算多人㗎。今日真係好凍啊！冇見我先頭着短袖，其實因為裏邊夠暖嘅啫。出到嚟外邊咧，條鏈咧拉低啲都唔得嘅。點解我嚟到公園講咗幾句就走？其實嘅原因就係真係冇乜人氣，唔係話呢個公園冇人氣，而係今日實在太凍啦。平時咧都係啲長者啊、阿爺阿嫲啊帶個孫嚟呢度玩下咁啊，咁凍唔好啊，凍親啲小朋友唔得噶嘛。裝修工人仲捧住隻貓咪添，有愛心咪幾好，凍親隻貓咪唔得嘅。幫我攞住，要食啊！唔拉。食啦。食冇關。都聞下先啊。好食啊！因為係咪乾咗頭？乾嗰頭啊！換一隻先得要，可能要換一隻。都係熱天好啊，熱天起碼啲人出嚟行下，就算冇冷氣都凍咧，係唔會出嚟嘅廣州嘅，少少冷清嘅感覺。而家咧都只不過係6點鐘啊，小朋友着到咁厚先至出嚟跑下。農曆新年嗰啲花燈都仲喺度，不過我諗應該唔開燈啦吧？幾靚嘅，上邊畫晒古仔喎，呢個係澳門喎講，應該係啦嚇。即係佢應該係講緊係大灣區全運會嘅古仔嚟嘅。中間呢個廣州啦，呢個睇怕都係香港啦吧？唔好意思係深圳，因為呢個春筍我記得。咁呢個就唔使睇啦，係香港啊嚇！大灣區全運會，牛銀燈食府嗰度係有一啲歷史啦，又食得比較精緻嘅咧。如果講平咧就呢個啦，我哋之前都喺度食過啊，越食越點，食咗2次。
都幾好嘅，真係。呢個係嗰啲五折茶樓。五折茶樓4點幾折嗰啲咧，而家5折啦係嘛？至於隔離嘅財爺家宴就好似新開喎嚇，29蚊8一例。下次可以試下呢個家宴先得。面前呢度咧就係地鐵站啊，就係文化公園地鐵站 B 出口。每一次我都要講下嚇，如果你要去沙面遊玩嘅咧，喺嗰度過馬路得㗎啦，好方便嘅。正前方係屬於6號線嘅地鐵站嚟嘅，仲有8號線都喺呢度。咁啊，之前咪講過話啊，6號線、8號線好方便嘅，文化公園咪又係其中一個咯。呢度可以去到陳家祠，係啦，又或者去到東山口都得嘅。E 出口呢度係，我哋都唔繼續拍攝，因為天黑啦嚇。接落嚟我哋去坐地鐵，下集見，拜拜。呢幾日天氣凍啊，所以咧老婆好少陪出嚟拍攝。今日冇落雨先出嚟嘅，陰公早幾日落雨落到，哎呀！睇見你幾人今朝早先係落雨落到，好煩啊！嗰啲雨，冬天落雨好煩啊！下集見，拜拜。我哋咧入咗去商場，下邊有人唱歌添，呢個係麻辣王子嘅辣條啊！好多北方啊外地嘅人咧出到外國咧，見到呢個咧就會好開心。至於我哋依家咧就嚟呢度買啲晚餐俾個女食嘅啫，都係阿李超人勁啊嚇！百佳。原來海鷗島無花果都有賣，咁樣入口晒盒，幾靚，幾靚。番禺海鷗島番禺特產。係咯。賣到咧20蚊一份喎，海鷗島無花。